撳咗啦。OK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芒果嘅 Studio，我係你哋嘅 MC 芒果啊。今日我哋嚟玩呢個多人嘅逃脫遊戲喎。聽到石先生出嚟講兩句啦。嘿，大家好，我係星台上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哋今日嚟玩呢個係呢個叫咩啊？逃出研究室啊，係啦，我哋入去睇下個情況係點先啦。聽到石先生入嚟啦。好，我睇嚟雙發先。OK，喺出面嘅。我見到你啦。喂， OK，咁我哋見到有呢個拉掣，咁我哋開咗盞燈先啦。OK，咁呢度有劇情啦，又有個箱仔喺度，箱仔入邊有勁多食物。聽到石先生你去讀，我去攞食物糕。好啦，就劇情。點解我喺呢度㗎？我記得我應該喺研究室度喎。我記得啦，突然有地震發生，可能會好危險㗎，要快啲離開呢度先得。規則嚟到啦，英文我唔掂。Don't break，don't cheat，don't 乜啊，同埋嗰個係有冇中文嘅解釋啊？冇。大概意思啊。Don't break 係唔好打爛啊。don't cheat 係唔好開創造模式嗰類啦。係。仲有一個係咩嚟嘅咧？最尾有一個。解釋下。有冇 Google 翻譯之類嘅嘢？算啦，我俾啦。Go。好啦，咁食物就我要攞一半係咪啊？你中意啦，反正我哋和平模式唔會死嘅。一半俾你攞走咗啦，已經。係，冇錯。蘑菇湯好嘥位置啊。唔可以重點喎。係啊。Helper 你好，我係博士嘅助手，我唔知去咗邊，我唔知佢去咗邊喎。你可以用一粒綠石同我換兩粒紅石，綠寶石 ，OK。睇下先，有咩用啊？紅石攞嚟連接電腦啦。原來係咁。休息室好似停晒電，怕黑啊！呢度有欄杆，就講晒。呢度有個出口，但係阻塞咗唔能夠出咯。Jump。可唔可以打爛個石頭佢？Don't break。暈住你。暈咗喺度。OK，出翻嚟啦。我記得我喺你呢度做暑期工，我做完一日工，跟住喺度瞓埋。我要快啲搵到博士先得。OK。白老鼠會客室。好，呢度係會客室。開我哋。躝開。跟住我哋見到呢度有箱仔啦，已經。係有一個嘅石製嘅壓力板。我攞咗啦。呢度有冇嘢喺度？再睇下有冇其他嘢喺度先。4個窿，得一個窿有嘢啫。OK，唔好理佢。有個洗手間，應該打開門嘅。咦，話入邊有冇嘢？話入邊冇嘢。你去男廁，我去女廁啦。OK，呢樣係你嘅嗜好，我唔會阻你嘅。女廁個馬桶間面乜嘢都冇，偷睇我去洗手間。咦？Anyone？好啦，今次換你去男廁，我去女廁。入到嚟咪呢度。咦？有人入咗嚟。唔到。踢咗佢咯。哎呀，我唔想打英文啊。踢咗佢啦，唔好阻呢個實況。我明白要點樣做啊，仲要歪我添啊，唔串得啦。冇落密碼咩？你呢個冇落到啊。落咗密碼先啦，咁就地震連咩？地震連沖仔都整埋唔見埋。我屋企沖廁嗰陣。今次我去睇女廁，你去睇男廁。你仲未劇佢？搵到啊！我搵到時鐘啊！下邊有個箱喺度啊！你居然同我講冇嘢，我去睇落去。邊度？我入去。邊度有箱啊？睇唔到咩？最底都有個箱喺度啊！好，就係見到活塞啊！邊度見到嘅？落去啊！開。往另外一個方向睇。另一個方向睇我活塞咯。冇啊！你睇唔到嗰度有箱咩？冇啊，真係呢度啊！
發射器啊，應該係發射器嚟嘅嗰個，射氣哦。睇唔到啊，仲係。好，咁啊，有時鐘有咩用嘅 OK， 時鐘冇理佢啦，我哋而家有個時鐘，可能係成就啩。好。 OK， 冇理佢啦，我哋嚟先下。哦，有蝙蝠，青頭石先生高，殺咗佢。睇下佢都分別咯。你個咪做乜嘢？我咪？有少少怪怪地。哦，咪。收唔到聲喎。而家得啦，而家得啦。咪收唔到聲。我想打蝙蝠。而家咧，而家得唔得？而家 OK， 而家 OK。OK，繼續。啱，有少少。咁啊，我殺咗蝙蝠佢，咩？殺咗蝙蝠佢，殺咗蝙蝠佢。呢個係。殺咗個蝙蝠佢。想打爛啲嘢我哋。耶！唔可以打爛啲嘢，但係呢啲生物嚟嘅。係啊。OK。呢邊有牌喎，看下佢跟之前沒寫分別。咁就呢度二鎖，咁我哋之前應該攞到呢個石製嘅壓力板啦。冇錯。好啦。哦，蝙蝠。咁驚呢個蝙蝠嘛？唔係，我唔係驚，我係覺得佢把聲好煩。好啦，我哋打死咗呢個蝙蝠先啦。蝙蝠大作戰，點解要整啲咁嘅聲出嚟？開燈 ，open。實驗室呢度係。呢邊就升降機。有啲咩木箱？按鈕，應該係開呢個。按鈕，咁我哋就咪開木門先啦。好啦。地震整壞咗個電腦，仲要打錯字。地震整壞咗個電腦用唔到。哦，即係紅石就要擺呢兩度啦。咁就黃博士嘅房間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呢度即係叫我哋要擺兩粒紅石喺度連接佢，跟住就可以上到去啦。哦，咁樣。OK，明白。係咪就係 OK？咁我哋呢度擺粒按鈕先啦，向前行啦嘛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我哋 OK，我開燈。入邊有好多熔爐，入邊會唔會有啲咩？呢度睇落去都咩唔同咯。有嘢喎呢度。有個按鈕咯，我見到。唔係，我見到熔爐入邊有一個中介之眼。OK， 中介之眼都有。呢邊有，呢邊又有，呢邊又有發射器，入邊有嘢。發射器？點解我搵到咁多嘢，你乜都搵唔到嘅？我冇乜點樣撳嗰啲嘢，我都俾你撳咗啊！我全部都要撳。好啦，呢度有個按鈕，我哋好唔好撳下佢？試下。你真係撳咗。咦，應該可以跳落去咁嘅感覺。高。咁我哋而家都冇路行。OK。點解呢度會有條秘密嘅密道咧？條秘密通道。你嚟到啦。嚟到啦。點解會有電？嚟到啦。我都唔知點解會有電。隨便好啦。睇下入邊有冇嘢先。伏畫入邊。好啦，伏畫入邊。有箱。耶！我箱我見到呢度。我搵一個細嘅按鈕。你攞咗啦。我而家都想都有攞。下邊有個箱，有個箱子，箱子入邊我啲嘢我攞咗啦。原來係呢個。咁就有個按鈕。我嚟讀下先呢本書。I'm afraid that I would forget the secret code of the lock. Hint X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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橫 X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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總之大家睇到就好啦，我都唔識讀。你哋睇下。有冇中文版啊？有冇中文版啊？呢個我知佢咩解釋，但係佢嗰個摩斯密碼嚟噶。摩斯密碼添啊！哇，呢個我冇學過呢個，俾翻你本書。OK， 應該係後面會有密碼鎖之類嘅嘢。原來咁，但係我哋點樣離開呢一度咧？仲有俾人打我，打咗你添，我想打我死，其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點算咧？我哋而家要點樣離開咧？糟糕。啱係邊個傻佬話要跳落嚟噶？咁呢個卡關，卡關咧。卡關嘢。我哋手上有冇其他按鈕之類啲啊？我有啊，有一個。問題要擺喺邊啊？有一個應該係擺喺出面嗰個鐵門啫嘛，唔係咩？卡關喎呢個就係。卡關。啱啊。
誒睇下入邊有啲咩。誒，我認為咧，係個頭要擺呢度咯。係啊，冇錯。哦我聽到機關開咗嘅聲音。誒，誒，你開咗啊？我撳多次。咁多次，我入咗去啦。快啲入嚟啦！咁我咧？快啲入嚟啦！喂，邊度？過嚟啦，誒入嚟啦！哦，搞開，好啊。你嚟讀。有條秘密通道，點解咁黑嘅呢度？呢度有綠寶石，因為冇有開燈啊。玫瑰。綠寶石就可以用嚟買呢個紅色先蝙到。蝠哇！地獄磚啊！好啦，我哋衝上去呢度。我被蝙蝠嚇到了。就哇！誒有陷阱呢度。有冇跌咗落去啊？你啊冇。係啊冇真係可惜我都做。真係可惜，難怪陷阱。蝙蝠啊！蝙蝠係咪黑嘅地方就會出現啊？應該係打死佢啦！因為呢張地圖應該我諗係1.4更新之前先。冇錯啊！係啊，所以就嗰時未有預計到有啲咩情況啊！哇，咁我哋點跳啊？我過咗啦講到哦喎。耶！ ，GG 啊！GG 啊！誒，你個袋入邊有啲咩喺度啊？我 TP 過嚟好啦。你個袋入邊有啲咩喺度啊？我 TP 我過嚟好啦。喂，話要都，你冇 sell 就 OP 我肯定係。有啊？你打錯咗。TB 定 TP 啊 T。TP 原來係。哦，邊度嚟呢度？啱啱跳咗過嚟嗰度咯。上上面有水可以跳上嚟。 Go up，OK。好靚啊呢度。又有蝙蝠，然後你啱冇嗰啲咩啊？定乜啫？啲按鈕嗰啲我用晒，你放心。OK。我冇得點攞個按鈕嗰啲，我覺得。呢個咩嚟？咁就撳咗落去之後會唔會噴啲岩漿出嚟啊？我哋睇下牌先啦，睇下牌先啦。你嚟睇下。不過呢度嘅間隔好奇怪咯，我諗唔一定又有神秘嘅通道啊。咁就好似做緊啲好古怪又危險嘅實驗。南瓜樹人嚟好咧。我有 A strange picture。誒，可以過嚟。哎呀，但係入邊咩都冇。好啦。個牌睇唔睇到嘢？個牌咩啊？牌啊？冇嘢啊？冇嘢。冇嘢。OK，咁應該唔係我哋問題啊。呢個有按鈕，呢個有拉桿。有咩用咧？拿啲吉過嚟。誒，冇，入邊有個發射機，冇喐住。入邊有木棍。哦，木棍有。撳錯咗添。死啦，大鑊啦！抌咗啲嘢落去啊！我唔小心擺錯位添。OK，拍翻牆啦。你攞咗啊？度嘅，係俾你。Thank you。好啦，然後我哋整翻呢個有金磚係咪？應該要爆。呢度有金磚喎。我哋噴咗個紅底桿出嚟喎。噴咗個紅底桿出嚟。OK。我哋使唔使放個按鈕喺度？我哋試下放個控制桿喺度啦，不如佢既然噴控制桿俾我。應該放按鈕咧，金磚啊，都可以嚟，就差唔多咁咯。聽到開關要開聲啦。有你嘛？有。我哋要落翻去嘅意思嘛？所以我哋係咪要落翻去咧？我聽到開關開咗嘅聲音，但係喺邊咧？喂。呢條粉。你竟然衝落嚟！GG，好險有唔就係呢個真。TP 過嚟我啦。點解你要踩掣？點解你要踩掣？我竟然跟住你後邊。我真係有跳到嗰個位，依然係跳唔到嗰個位哦。咁邊度啊？我依家我真係失敗，居然相信你。我哋用 game mode 攞翻呢個咩啦？你攞我唔見咗一個按鈕。你攞定我攞呢個？我攞啦。你攞啦，咁就按鈕。好啦，於是個出口喺邊度咧 ？OK，我攞咗一個按鈕，其他嘢我都唔要啦。但我見唔到有新嘅路喎，又。等我打翻個指令先 ，OK。good。我跳到過嚟啦，點解你要咁樣啊？我
我見唔到個新嘅路呢邊。誒，我有後邊，後邊有路啊，後邊有路，過嚟。見到啊！誒，等等，哦，居然有啲咁嘅路喺度，好，下邊冇嘢嘅，上面你嚟讀。秘道，點解呢個研究所有咁多嘅秘密嘅地方呢？一定要快啲找到博士咯。邊個係博士啊？博士，幾時有新增呢個人物呢？冇路係唔係？跳落去啊！好小心有路啊！冇事。我啱係失足先跌咗落去。可能個牌我哋度一度啊。咦，我嚟啊！哦，原來有路。遮住我睇唔到咯。哦，原來有路。好啦，咁就喂 ，go。要 go。係咁樣攝掣 ，go，要 go。go。要針埋針 ，go。哦，嗌針要針 ，OK。哎呀，死啊你去！呢度，抽你線呢度咁啊，通下我呢個叫係啦。咦，話說得綠寶石係咪你攞咗？哦，撳錯咗添。啊，出去，我哋都掉埋。GG，呢度係綠寶石，我哋係咪啱岩漿嘅時候？係咪岩漿燒咗啊？好啦，我哋係咪你度啊？係，唔喺我度啊，喺呢度。我都入去啦，我哋。邊度嚟噶？下面拆出嚟，我哋就。所以我攞翻綠寶石啊。我哋過去。OK，我攞翻綠寶石啦。我哋翻去呢個村民，我哋要。等我一下，打翻我自己。好似有角色噶係嘛？研究室嘅助手係咪？研究室 helper。佢開唔到牌點解？咪算啦。helper 你好 ，OK，咁我換兩粒紅石翻嚟啦 ，OK，換咗啦。好，我哋翻去咯。我哋翻去升降機嗰邊啦。喺呢啲直線上面咧，一度跑一度跳係會快啲嘅，人頭啊。係啊。我哋喺呢邊應該就要搏兩個落去啦，係嘛 ？OK，然後咧？我哋做咩咁滯？我哋等啊！咩啊？做咩？咁我哋而家點用？做啲咩其實？我哋而家用唔到噶啦。要企上去先用到啊，其實。但係企到咩？就係因為如果你啱啱唔撳嘅話，應該就企到噶啦。GG，所以我哋係咪要揾其他路嚟行咧？我哋破壞咗運轉區線啊！我哋算啦，唔好理佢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啦，揾其他路啦。好啦，嗰度應該好重要嘅路嚟，我覺得。呢度係落翻去啦，我哋。唔係落翻去咪就係重新再行過啦，我哋。OK，睇下會唔會有新嘅光明嘅世界。絕對冇。行呢邊。我仲有一按鈕喺手，所以可以擺邊啊？幫我。你邊啊？我上咗去噴控制杆嗰個位。我GG咩你？用眼啊！好討厭嘅用眼。你有啲咩喺身啊？冇嘢喺身，你放心。OK。跟住咧，仲有冇路行咧？咁就係博士房間嗰度，我哋要去翻。做咩啊？應該未必一定要嘅。咩啊？我被韞咗喺呢個發射器入面咧。我唔會救你出嚟。GG。算啦。但係既然你誠心誠意咁發問，我就大發慈悲。想下招嘅。你做咗啲咩啊？開創咗模式咯，就係打爛咗熒光燈咯，算啦。咁我哋要點過去啊？但係而家有咩方法？呢個紅石燈好啦。係。what the？你做咩？
你開翻嗰個拉杆佢啦，大佬。 OK，然後我哋可以點行？但係好，我哋去翻博士房間咯，我哋去翻上邊先得咯。然後咧冇路係咪咧？OK，落咗嚟。然後咧冇啦，我哋破壞落去啦，唯有破壞嗰個機關入去啦。好衰咁，我哋睇下會唔會有其他路啊？冇啦，因為嗰度下一個嘅地點嚟，應該呢度翻去咯，呢度。我知我啦，但係冇嘢。唔緊要啦，我哋破壞少少，冇所謂咯。畢竟默契唔能夠一朝一夕培養到出嚟，我哋呢啲。係，我叫你唔好開住，你就好開心你之前咁冇同我講啊嘛，我聽唔到。好開心咁同我講啊！唔係喎，我哋可以睇下男女廁會唔會有啲咩喺度喎？男女廁有啲咩？你覺得會？記得男廁嗰度個按鈕俾人沖走咗嘅咩？耶！試下啦，不我如。咪啲場景嚟啫，我過嚟啦，不如我試下 TB 就好啦，我 TB 就好啦。係，我好有好奇心啊！而家。Go go。好。有路㗎，有路㗎，幫我撳，幫我撳多次啊！落到嚟啦，落到嚟啦，幫我撳多次。OK， 我落到嚟啦。我 TB 過嚟啦。被衝咗落嚟。原來有路㗎，邊個話冇路㗎？咁我哋就去啦。邊條都話冇路㗎。好啦，我哋行啦，唔好吐咗咁多咧。今日對我抱怨咁多，你做咩？呢邊有熔爐，熔爐入邊有礦車，礦車下邊有火，呢度有 NPC。我呢個釀造台就揾到呢個虛弱嘅藥水。你攞啲咩用咧？呢種虛弱藥水我嚟做咩？你嚟讀啊！你嚟讀啊！我係讀，咁就博士。博士你係博士啊？咁就係你好，咁就 sorry， 我失敗咗，我哋真係因為爆炸而造成嘅，我阻止唔到咯。咁就你可以坐嘅車嚟阻止啊，靠你咯。所以呢度係博士嘅房間嘛。所以車就喺我度咯。車嚟到你攞咗 OK。就咁你變一架出嚟使唔使啊？定係行路過去啊？我哋行過去。點行啊？呢度？行唔到。咁就唔記得我攞架車啦。Go！ 爆頭啊 ！Go！ What the fuck！ 呢啲什麼設計？可能我攞架礦車出嚟啦，我覺得。這算什麼設計？爆頭。不過呢張地圖本身係貨呢個單人玩嘅，所以就礦車只有預備咗一架，係啦，得啦。我飛上好啦。會爆頭嘅呢個礦車設計。好糟糕呢種設計。過唔到啊！喂，死啦！No！係 ，thank you。咗嚟直接。幫我撳多次啊，好唔好啊？冇嘢，我自己撳。好啦。呢個礦車設計好糟糕啊！拆咗都過唔到。得，我喺邊啊？咦？我都係用緊機冇船。我哋飛咗算啦，我哋直接。冇飛，我哋要保存呢個嘅。得，我喐到啦，終於可以喐啦。好。糟糕。點解嚟我前面嘅你嗰啲？我過咗，我到咗咯喎。到咗？係啊。咁恐懼嘅你去咗邊啊？討厭喎呢個老鬼，超難嘅。Go！ 見到你啦，傻仔飛緊過嚟。喂，點解神閃咁嘅樣？嚟到啦！耶！再交。好啦，以上我出咗嚟，好啦，又要我開 game mode 入嚟，你搞到我。阿叻 ，OK。呢邊機關比較多，上有啲力，我都覺得。叻 ，OK 冇事。就呢度有迷宮，同埋呢個跑酷。你有資源快睇到。想玩邊樣咧？我翻到嚟啦。OK 啫。我都係飛過嚟先。我跳上嚟咪得咯，我想講。叻，其實跳上嚟就可以逃走啦。冇錯，我哋逃走啦，不如。叻，我真係好叻呢度。非常叻。喂，哇，喐唔到啊喂！呢個係8萬啊。
叻好啦，咁我哋揀迷宮定呢個我仲拎跑酷緊啊，你等我一陣啊。 ？OK，部電腦今日陣地好，叻，好，嚟，咁緊呢邊唔知講邊大個真係，講冇辦法啦，我將視野交俾佢。我接就係會，你開啲咩機關搞到道門一路閃啊閃啊咁啊？佢本身就有咁嘅設計。哦，我已經教到最低嘅，但係都好叻喎。嗰個放錢，嚟，我中段連線。我哋，OK，係咁就得啦喎。咧，我哋揀邊邊啊？我哋跑酷同埋呢個迷宮。我睇先度箱我攞到啦先，係有箱隨便你。我哋行迷宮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叻嘅情況應該好難玩呢個跑酷。我點解做 game mode？好啦，我哋就呢個唔係有嘢喎。呢個係會，好明啦。呢叫我哋我都明啦。好叻，你到重新單入一次得噶咯。我重新單一次好啦。Yes 要撳唔到，又嚟啦，好啦，唔好試啦，咁就冇咁叻嘅咧。我哋分頭手定點啊？我過到嚟啦，真係啦。我咁好細個迷宮，比我之前做嗰個都仲要細。冇嘢嘅。如果我咪行錯路啦。所以點樣行呢度有路嗎？難過嚟。我哋係咪行錯路咧？所以迷宮呢度係冇出口嗎？有可能。呢個就係咁入設計。喂，屈啦。算啦，我哋行翻出去啦。覺得有啲問題。咁我哋真係要跳跑酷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跳跑啦。好啦，我哋有 TV 嘅。我商務嘅，我出面已經撳過。我企喺度俾你 TV 好啦。係啊，雙人合作嘅，可以有呢個功能。OK，我而家嚟 TP 啊。呢度係有床呢度都有。好啦 ，TV 我過嚟好啦。我 TP 我過去你嗰度。TP 你過嚟，係啦。唔小心撳錯低。直衝落去，我係直衝落去。瘋狂 TP。你做咩 S 3啊？唔係喎，你喺度瞓唔着覺。係啊。糟糕。使唔使快啲試教先啊？我哋。好啊。俾張床我嚟。我搞張床出嚟先咯。死啦！着火啦！我哋瞓覺啦。瞓唔到覺啊！着咗火。OK。佢點解會着咗火啊？你會？我跳咗岩漿，點解會唔着火啊？你哋將個礦車攞咗去邊啊？我張礦車唔喺我度，唔喺你度咩？唔喺我度啊！我燒死咁多錢喺我度啊！game 我哋有 game 夠 game mode 出嚟啦，已經搞幾多次 game mode 你到底？召喚 game mode。去得啦。我哋想呢度。俾個嘢俾個嘢變咗啊！喂，大佬，我未打天書啊！打咩啊？冇嘢，我俾個嘢變咗啫。跳。官字啊！我見到呢個不停地燒死，你着緊火我見到。救火啊！咁你企喺邊度啊？咁呢一 TP 嗰啲過嚟，你就即刻跌落嚟啦。我即刻打佢。嗱，咁個 Yes，終於過咗啦。Yes。
加油！我加油！撞緊你個屌嘢啊！吱吱要重標啦！加油！咁都唔知啊！自己有啲過分啦，喺上面一路望住你消息，喺邊啊？乜都唔做。我會打你落嚟。死咗！迷宮嗰度有冇出口啊？不如應該會超死。你喺迷宮嗰邊分還先。迷宮呢邊好似真係冇出口嘅咁講。咁我哋去跑呢邊啊？係。唔清楚。算我燒死佢先。我嚟一次 TV 一次啦。做咩啊？我自己下次啦，呢個用啦。唔係啊，你喺邊緣就等我架路跌咗去嘅。係啊，我哋瞓咗覺嘅。但係我死咗嘅。好啦，等我試下啦，好唔好？少少啦，笑到。我自己變咗啲咩啊？張床嘅，佢嘅上嚟啦。我哋依家有床都可以做嘅。我哋兩個都喺度做啲咩咧？風角撳錯掣添，撳咗翻個主題畫面。不如拆咗個礦車，你唔好嘈咯，唔覺啊！但係如果拆咗個礦車，我哋入翻嚟噶啦。我可以我哋跳上嚟入都得。唔係啊。Go！ 你咁樣整完之後，就哥你去做點解？我同你講緊理論，你居然一齊打我嚟。我明咁咩？好啦，我哋開翻機關啦，所以我同你講理論，你已經打我落嚟。喂，你開翻機關先，我順翻嚟就。嗱呢架。落去我啦。死得好。所以機關一定要嘛。可唔可以放個控制杆喺度代替啊？可以。但係唔係我都一樣，我道門都依然係。都係會拎啫嘛，不過。算啦，都係搞翻礦車出嚟。點解我哋唔可以就咁跳出去咧？放棄啦。阿叻。好啦，咁就放棄關啦。你呢邊有兩個，我直接到咗終點。OK。然之後開咗兩個室機關之後，迷宮嗰邊就有路啦。係。唔係啊，即係又要跳翻去嘛呢度。我哋重新行個迷宮，我哋重新行個迷宮啦。好冇？Yep。我哋重新行個迷宮。做咩你話要？我在迷宮的那方等着你。我哋入去啦，我哋入去啦，我哋。行錯路。呢度。係啦，然後呢邊就有路啦，應該。根本就冇路。有啊。根本就冇路。咦？你過嚟。我哋飛上睇好啦。我都飛啦。唔爭在。一個開一個山嘅意思咯。唔得，唔係喎。你試下刪咗佢。啱晒啊！應該唔關事嘅呢個。我都係。係咪筆嚟噶？上面盞燈咩嚟啊？我哋樓邊度嘅機關未做啦，我哋。會唔會跑到中段嗰啲啊？中段？可能喎。但係中段邊有機關？車出嚟好啦。係啊，我哋搞翻個礦車出嚟好啦。我都係礦車嘅嘢喎。都可以咯。冇錯，你啱。真係要礦車。果然都係礦車。除咗礦車中。
後咧，知，可能我次次都好啦，都係唔識跳呢種用啦。TB 人知咗，好煩。我打次好啦。那你過嚟。叻。嚟得。快爆你會躲進去吧？一陣爆咯，要躲入去會爆咩？真係點樣躲進去啊？真係會爆咩？但係我都要解釋呢個點躲進去。但係會爆彈咩？真係應該唔會咯。我哋 miss 咗邊個位未做咧？因為好似怪怪地一路玩落嚟都。我哋想飛翻轉頭睇下咧。幾咁多？你做咩叻飛機嘅？叻地重入。究竟佢呢個係咩意思啫？可能於是我哋呢個係出口嘅意思嘛。呢個咩叫快爆咯？同埋咩點樣躲進去啊？我有步驟冇做。因為冇去到呢個博士房間嘛。我哋果然都係翻去做一下喎，我哋。好啦，我哋翻去做。可能我哋飛咗，我覺得飛緊。兩個簡直好似唔同次元咁嘅嘢啦。的確 miss 咗個位就，你跑去邊度？你 TP 啦，不如。唔得啦，你跑蜘蛛。呢度上唔翻去啊？上唔翻咩？要打爆呢嚿嘢先得，但係我打爛佢啦。我已經唔好理規則啦，而家玩到。算啦。上嚟啦。呀。咩度？然後咧？呢邊。所以我哋要唔要打爛佢直接上去咧？打爛佢好啦，我哋放翻個呢個。呢度。會塞。呢度啊，直接上去得啦。你跳翻上嚟。OK。直接飛上嚟嘛你。係啊。好，咁又可以見到博士咯。咁又點解好似唔同咗嘅？邊度係博士啊？應該係畫入邊。等我搞完嘅帽先。OK。嘅帽零。咦，唔係喎，我哋變翻粒按鈕出嚟先，做咩啊你？變翻粒按鈕出嚟先。OK， 可唔可以撳呢個按鈕啊？咩？可唔可以撳呢個按鈕？咩啊？有個按鈕喺度，因為撳下好啦。唔好撳啊！呢個係落嘅，原來係。我哋教翻呢個模式好啦，我哋會塞。我已經近乎崩潰啦。今日芒果啲崩潰，我見到。今日芒果真係啲崩潰。好，冇事。叻落地。咁就我哋入去圖畫後面咯。喂。入到啦。跟住咧。咁就。你讀啦。點解係秘密嘅入口嘅？點解係秘密入口嘅？咩意思啊？呢句？喺呢邊有中間珍珠同埋飯，然後咧，我哋點樣出翻去但係？吓？唔知算啦。咁就呢度有6個按鈕，寫住1、2、3、4、5、6啊，係咪有密碼嘅意思咧？密碼應該就啱嗰本書啊，但係嗰本書我跌咗咯喎。本書唔喺呢度咩？跌咗啦，早燒咗啦。燒咗，糟糕啦。係啊，應該係關嗰本書事啊，因為佢呢度又有密碼咧。應該就係指缺少咗嗰個位就係密碼啦。而家做嘅就係拆咗埲牆睇個機關點樣撳嘅我哋。逐個試啊，你想都可以。你嚟啦，你拆啦。糟糕。真係暴力。我哋拆咗啦，咁密碼應該係。喂，然後我唔識睇啊，而家。我哋識自己睇嘅，但我唔識睇人哋點睇啊。睇下先，你試下撳3同埋5咯。3、5，跟住咧，6係開燈。如果冇
反應，哎，我係聽聲其實都可以估到密碼，我感覺會唔會啊？好似可以。誒，屌，我哋開咗未算啦？等呢個，只要食晒呢啲咪得咯。然後呢邊要整到佢唔通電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？咦？唔係喎，呢個我錯咗。咁樣，教好睇下附近啲咩先。係啊。咦？差一個。應該開咗噶啦喎，正常。但係開咗邊啊？係。哦，我連原本嗰道門都開唔翻喎，其實我哋。冇錯啊。我哋有冇按鈕嗰啲啊？手上。我有啊，我有一個按鈕兩個壓力板啊，然後咧。哦，點解你會有咁多嘅？但係你邊度攞噶？啱啱喺出邊俾按鈕我哋啊嘛。呢個位仲有一個。咁可以攞呢度。咁呢度唔出得嚟嘅呢度。呢度密碼咁。我哋拆咗。我打斷咗先啦。咩啊 ？OK。我聽到好似有開門聲啊。我哋出咗去先啦，有冇按鈕？壓力板。然後我聽到有開門聲，但係喺邊呢？就好啦，我哋入嚟好啦。等等，要企喺中間嘅喎。企中間點解？有撳掣。What the fuck？ 我肯定你個機關設計有問題啊。What the fuck？ 算。就咩啫？我接近崩潰。玩呢個向上。我用呢個。玩呢個掣。算啦，唔玩呢個掣咯。好啦，我哋點樣？出口喺邊？我哋呢度嗎？我聽到有開門聲，我哋上嚟喺邊啊？我啱聽到有開門聲嘅，其實不過唔知喺邊嘅。我不知道。我呢邊會唔會嘈啊？呢邊唔會 ，OK 啦。少少啦。哦，上面唔知轉緊啲咩？我呢邊啲鄰居裝修緊，你唔知咩嗰啲最煩惱嘅時間，呢啲都係。然後咧，但係推唔到我落去喎，呢個真係。冇錯啊。咁我哋拆咗就算啦都。升降機嘅設計真係好麻煩，跳落去啦。冇錯。然後咧 ，OK。好啦，我依家都懶得刪呢個創作模式嚟玩啦，已經。大家都講已經差唔多崩潰啦。喺度。做咩嚟？邊度係出啊？廁所。就係。大家都幾咁崩潰啦。已經無視緊呢個規則啦，我完全超過分嗰一次嚟。類似呢邊係冇用嘅，類似呢邊。我哋翻去跑嗰度好啦。有咩 TB 我哋？唔使啦，我自己過嚟啦。大家都已經冇過嚟咯，瘋狂咁亂咁撳。喂啦，少少嘅事唔好咁在意咁就。然後咧，好依然冇反應啊，但係咗過到嚟咩啊？我呢邊依然冇反應喎，但係。然後咧會爆嗎？我哋使乜人手一爆？係。點啊？以前我哋不如人手引爆佢啦。當炸地圖。即係呢度應該會爆。係我有嘅。即係破壞啲唔應該破壞嘅啲。O K 喎，呢度咩嚟㗎？但係
我唔知道黑曜石我揼爛咗之後就係咁咯。呢個唔係黑曜石，呢個係基石。呢個唔係黑曜石，呢個叫咩？基石。誒冇基石嘅咩？但係呢個呢邊居然有成就又有咩嘅？呢度係結束點嚟嘅呢度。但係我根本完全唔知做咗啲咩喎。但係算啦，我睇下有咩成就先啦。落嚟啦。呢度有礦車。哦，個 TNT 係愛嚟炸碎玻璃嘅意思嘛？然後我哋要跑出地圖。哦，好啦，好啦，我哋直接落去。呢邊咁我哋就你嚟讀啦，不如 ending 好啦喺度。你嚟讀啦。讀咗劇情先啦，係咪啊 ？OK。爆炸，而且發生咗，你都冇辦法阻止。咩？你冇面翻去研究所，所以你就偷偷地會翻咗屋企啦。然後屋企已經毀掉咗，所以流浪啦。ending 啊，呢個係 bad end 啊，呢個我哋。True ending。糟糕嘅。True ending，good ending。呢個我哋 bad end 啊。真係 true real。成就尋找家得到一顆中介之眼。我本身有中介之眼嘅，不過結果跌咗落去岩漿，俾某人害死咗。堅持到最後，得一藥水，你有啊係嘛？本身。對稱得一花本身有嘅，但係後尾又跌咗，又係俾某人害死咗。女洗手間闖入者本身我都有嘅，不過又俾某人害死咗。係糟糕，咁就完咗啦呢張地圖係咪啊？係咪可以出去嘅？呢度可以飛翻出嚟。礦車出，咩設計？咩爛設計？fuck you！ 我哋正式嘅，爛設計。傳送過嚟好啦，爛設計。嚟過嚟，我想入翻去啊！我要玩啊！咩啊？呢邊係跌落去虛空嘅，我啱走咗落去。咩啊？聽唔到。算啦，都係冇嘢啦。即係我哋我係要到呢度啦，會到。殘草機。俾我發泄緊啊！我而家已經。殘草石。真係好奇怪地圖，我實在覺得。爛地圖，唉。杯具，浪費時間。好，我哋大個做 ending 咯。你嚟 end 啦，不如點解次次都要我 end？ 你嚟 end 啦，我。唔好撳啦，你嚟 end 啦。你確定而家搞掂晒啦？我哋要唔要玩多張地圖啊？陣，反正而家仲有時間，9點幾。我哋 ending 咗先啦，ending 咗先啦，有時間再玩。OK。今次嘅實況啊，算唔算係啊？是但啦。今次嘅呢個實況就完畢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歡迎喺 YouTube 左下角嗰度撳個 like， 或者喺左上角嗰度撳訂閱喎。咁我同青頭石先生我都會上傳上去 YouTube 嘅，係啦。咁就大家可以多啲嚟睇下啦。就呢個無無聊聊咁樣呢個地圖我哋完咗啦。我自己都唔好知玩緊乜嘅。青頭石先生其實你明我玩緊乜咧？係，聽到謝先生，請回應我嘅問題。我有蘋果。請回應我。你有咩啊？我其實你知唔知？我聽唔到你講咩，我呢邊好嘈嘅嘛。你明唔明呢個地圖你玩乜嘅？唔清楚，我都其實都一塌糊塗啦，我哋玩到。係啦，大家玩都玩得一塌糊塗，而且精神崩潰啊，又要開密，又要開密。係啦，咁就都係咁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歡迎撳個讚啦，係啦。OK，咁我哋今次實況完畢啦，到呢度為止，拜拜。拜拜。